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好，各位網友大家好，2026年啊第一集同阿老 Sir 傾偈嘅，咁啊同阿老 Sir 同埋同各位網友都講聲呢個新年進步、新年快樂嘅。老 Sir 你好，你好，係啊，大家好，新年進步，身體健康，今年揾多啲啊！冇錯，大家都係一定係講下啲祝賀説話嘅。嗱，咁我同老 Sir 錄呢一節呢，就係我哋下晝錄嘅，晏晝錄嘅。咁啊，港股未收市啦，哇！個亞洲市場真係發晒癲喎，大佬，韓股3%，日經3%，1600.5萬，台股啊上埋3萬點喎，就2.6%咁樣。咁啊，喂，係咪眼花呢？但係睇個外。都係嘅，預咗嘅，係港股唔升嗰度就反而奇怪。即係呢刻中我哋節目呢中佢就好似倒跌。但係上星期五升咗，升定先啊嘛，係咪咧？春江鴨都唔知升乜。可能係啊，真係唔知啦。即係所以今日亞洲股市係咁升啊。咁我諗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同委內瑞拉嗰單嘢有關嘅。係啊，都有啲可能。係冇錯。咁啊，睇下今晚個美股開出嚟個情況係點樣啦。咁啊，暫時就下晝時段咧，就各資產表現咧，大家如果關心啊，當然係油價啦。咁我諗都陣間會問問阿老 Sir 啦。咁我諗都有啲關係嘅。咁啊，即係如果真係能夠假設好似即係特朗普政府所講咁樣，咁能夠即係委內瑞拉穩定咗而委內瑞拉有龐大嘅石油儲存咁能夠增加供應嘅話咧，咁啊似乎對個油價都有啲再受壓啲咁陣間都可以問問阿老 Sir 嘅。咁咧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一年之計咁啊梗係又同阿老 Sir 傾下偈，究竟睇一個美股嘅狀況而家點樣啦咁樣。咁啊上年咧2025年咧真係喺好多媒體嘅描述咧，都係即係個波濤洶湧呢個披荊斬棘咁樣。咁但係即係每次同阿老 Sir 傾完都好似定啲咁樣嘅咁最尾咧就好多人都未必估到咁啊三大指數咧，起碼有2個咧，其實創咗新高即係發生咁多事，哇！即係有特朗普，有關稅，有伊朗，有日本加息，咁最尾美股咧都差唔多係最高位收嘅咁樣。咁今年點睇呢？咁樣嗱就逐樣睇先啦。咁啊暫時美股叫輕開咗市，又即刻又整單委內瑞拉啦。咁要講地緣政治嘅話，咁啊仲有之前嘅伊朗事件啦。咁樣問下老 Sir 先即係而家個美股有咩睇法呢？而家個情況仲樂觀咗。因為但係唔係好正，雖然你好開心可能你揸咗好多貨，咁但係真係唔係講笑，因為點解仲樂觀咗咧？因為最主要嘅原因就係話呢一個嘅不明朗因素咧結束咗啦嘛。因為上一劑嘢美國去攻打伊朗，炸佢嘅核設施，你話邊單嘢緊要啲咧？即係不遑多讓㗎啦。我諗大家都感覺到都係哇！今次委內瑞拉咁，當然如果以呢一個嘅環球焦點嚟計，當然就係伊朗係大家更加咧，因為佢始終喺中東所以變咗哇喺中東嗰邊會唔會打到飛起㗎咁但係後來就冇啦。咁所以而家現時咧，其實基本上咧，咁點解今日亞洲市開翻出嚟咁亮麗咧？哇嘭嘭學你話齋嘭嘭聲，係個港股我都唔知點解都冇料到嘅啫嚇。咁唔知學你話齋唔知咪星期五升定先啦？咁犀利，美國情報局俾放料俾香港啲出光考呢個我就唔信啦。咁但係問題就關鍵就係點解會升？因為呢啲不明朗因素，呢啲對美股不明朗嘅因素，一旦告一段落咗啦，派先咗啦，消除咗啦，所以變咗咧對環球股市有利。況且就係乜嘢咧？況且就係話大家都會有個憧憬，嚟緊委內瑞拉咧，可能咧就真係有好大機會咧係俾美國短期間掌控。所以咧換句話講，有機會結束個制裁，亦都繼而啦，最關鍵啦，咁就係乜嘢咧？
就係嗰個原油供應出口咧可以回復翻正常啦。好啦，咁呢一點咧，大家就可能樂見其成啦。點解咧？哇，油價嚟緊今年下跌啦，咦正喎！好多工業國家都拍爛手掌啦。咁啊，所以變咗咧，油價下跌，通脹回落，咁所以對於好多國家嚟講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包括美股在內。咁所以變咗美國，如果你話嚟緊，因為委內瑞拉呢單嘢，咁啊喺期貨市場裏邊嗰班炒家都係再繼續炒隻油落去嘅話咧，咁變咗油價進一步下跌咧，咁啊另一樣嘢係會衍生啦。就係美國有機會進一步減息因為點解咧？因為始終通脹落啦，通脹落嘅話咧，咁啊美國聯儲局咧就唔需要理會個經濟情況係點啦。咁啊唔需要理會經濟情況點解咧？因為咁啊你通脹落到嘅話，咁變咗佢有空間減息咯。咁所以變咗有空間減息嘅話咧，咁啊變咗呢一個咁嘅形勢下咧，咁啊對美股有利嘅。咁所以變咗我自己覺得咧，而家現時呢一單嘢嘅發生出現咗啦，已經唔發生啦。我哋都唔需要即係可能你可能聽嘅時候，可能都會覺得，咦咁啊特朗普啱定唔啱？我哋都唔需要討論佢啱定唔啱。無論你覺得佢啱定唔啱，佢都做咗啦。等於普京當日佢入侵呢個烏克蘭，啱定唔啱都做咗啦，係咪先？好啦，我哋最關鍵就係咩咧？個後續嘅影響個後續影響就係咩咧？油價應該好大機會咧。咁啊會有個嘅持續受壓，就算依文冇呢單嘢都好啦。咁啊環球經濟都似乎好似麻麻地，咁啊油價繼續下行咧，其實都係一個大家嘅共識，就好似乜嘢咧？就大家嘅共識都睇金星一樣，大家嘅共識似乎都係睇個金星。全球嘅投資者個共識就睇油價跌所以變咗油價進一步下跌，令到美國通脹回落，聯儲局有息減嘅話咧，減到息嘅話咧，咁呢個咧就對美股方面咧係一個嘅幾利好嘅。咁啊值得一提就係乜嘢咧？如果通脹顯著回落嘅話，美股嘅板塊當中，邊啲係對個息口最敏感嘅咧？就係納指嘅板塊同埋呢一個嘅羅素2000嘅板塊。呢兩個板塊對息口咧係特別敏感嘅，即係換句話講，一旦加息，呢兩個板塊咧就可能跌幅較為顯著嘅，較為多嘅。相反唔係喎，通脹回落有息減喎，呢兩個板塊咧就可能會有個嘅幾大嘅受惠嘅。咁啊最重要係咩原因咧？係咪啲 AI？啲 AI 點解同啲息口有咩關係咧？唔係咁嘅原因，唔係咁嘅意思。因為呢兩個板塊裏邊有好多嘅初創公司嘅，佢哋未有盈利嘅。咁呢啲嘅初創公司就點咧？就需要有一定嘅借貸咯，嚟營運間公司咯。咁息口落，咁對佢哋嘅借貸成本咪平咗、輕咗咯。俾嘅息又少咗咯。咁所以對呢啲嘅喺呢兩個板塊裏邊嘅上市公司咧，呢一類嘅上市公司咧就特別受惠嘅所以變咗咧嚟緊今年咧，咁大家都不妨留意下，就係話咧，咦息口落咁究竟對邊啲股份？譬如你話你問我，譬如諗到我即刻諗到就係啲銀行股啦，美國銀行股啦，可能都因為息口落咗，咁多咗人借錢啦，咁啊借貸多咗，咁啊可能喺呢方面嘅業務啊生意咧就好翻。咁再加上佢息口落嘅話，哇個股市真係升嘅。對金融機構金融股有利好喎，因為股市暢旺，唔通你睇淡高盛係咪先？冇可能噶嘛呢啲嘢。咁所以變咗大家不妨留意住呢一類嘅形勢嘅發展啦。始終一開波，即係我諗特朗普佢哋嘅團隊咧精心計算過㗎啦。佢哋呢個行為究竟會唔會重創美股咧？定係還是後市對美股有利咧？佢哋計過晒數㗎啦。咁我自己我喺我自己嘅平台裏邊我都講過，特朗普今次嘅軍事行動咧係百利而無一害。基本上，除非一樣嘢會害就係咩咧？佢今次失敗，好似當年卡特咁，OK，去拯救人質，衰晒咁啊，當然就肉酸到痹啦。咁但係今次係圓滿成功，所以你睇得到咧，你唯一可能去叫做鬧佢，喂你違反國際法喎，你打人哋國家喎，咁係嘅，呢個就係咧有呢個討論嘅地。咁但係我哋純粹用嗰個經濟角度嚟計，對美國經濟真係幾乎係真係可以話百利無一害所以我自己覺得咧，今次特朗普行呢一步棋咧，都算係高張嘅，但係唔係代表我係覺得佢去打人哋國家啱嘛？明啊，明啊，呢個要搞清楚先。但係只不過我哋純粹用經濟、金融、投資角度去睇，佢咁樣做對個美股嚟講咧，對美國經濟嚟講咧係有利居多嘅。係同意，我成日都即係講用個經濟金融角度，就係話你可以即係同一時間你有 A 覺得啱，B 覺得唔啱，但係咧個經濟金融嘅睇法咧係應該一樣嘅，係啦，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客觀啊嘛，係冇錯啦，冇錯，所以我哋一定用呢個角度去做出發嘅啦。冇錯。頭先阿老 Sir 講幾樣嘢咧，我都想值得佢再可以問多少少嘅。咁第一個咧就關於嗰個大家如果而家覺得係有機會個油價石油供應增加咗，有利嗰個通脹嘅控制啦，咁即係話個
減息機會都可能會即係 confirm 咗啲啦。咁但係咧嗱，以往咧曾經都試過出現嘅情況就係話，譬如話個減息預期增加，咁可能個 yield 咧就會落翻低啲，咁連到個美金咧都落翻低啲。咁但係譬如經歷咗呢件事之後咧，你見到個美金咧就完全冇乜點落喎，甚至仲上翻即係挨近99咁樣樣喎。咁係咪想即係又問下呢度又可以借機問一問老 Sir 對於個美金睇法啦？係咪即係除咗個息口嘅預期之外，仲有其他因素我哋要留意會影響個美金咧？上次如果因為今次呢件事件咧，大家可以絕對參考翻上次美國去打伊朗嗰個，同樣都係一個軍事行動。佢唔係入侵伊朗，佢一個軍事行動。佢今次都冇入侵到呢一個嘅委內瑞拉，純粹就要捉人啫。佢就捉到啦，走啦。咁同俄羅斯100%入侵咗呢一個嘅烏克蘭，絕對唔係同一件事。好啦，咁今次佢咁樣去做咧，咁啊對個油價個影響性咧，咁啊負面啦，大家都會覺得㗎啦。咁但係對個美金咧，原本我覺得咧都應該係負面嘅。咁但係只可惜，只不過咧。就係今朝早睇翻呢個美金咧，咦又冇乜點跌喎。上一次個美金係散咗嘅，咁啊啲非美貨幣咧，上一次咧包括瑞士法郎嗰啲避險貨幣咧都升嘅。咁但係而家現時嘅情況咧，大家就會觀望乜嘢咧？大家可能喺投資者角度嚟計咧，今次呢件事件咧對個美金個影響性咧未必咁負面。咁點解未必咁負面咧？因為上一次打伊朗咧，大家就好擔心啦。哇，究竟美國會唔會嚟緊會捲入一個中東戰爭咧？咁啊繼而咧，哇跟住咧，哇好多中東國家同佢火拼咧，同美軍。咁啊美國會唔會哇嚟緊好應接不暇咧？咁但係咧今次咧佢哋會覺得就係咩咧？咦打呢一個嘅所謂嘅委內瑞拉咁啊問題關鍵就係話咁啊，即係上次美金弱，因為大家係擔心伊朗嗰邊會報復，向美國嗰邊報復嚇。咁啊繼而咧就美伊咧就真係爆發咧大規模嘅戰爭。咁但係今次咧大家都估到㗎啦。委內瑞拉會唔會同美國去報復咧？委內瑞拉個軍隊會唔會同美國哇同你決一死戰咧？基本上接近係零機會，基本上係零機會。OK 咁啊，所以變咗咧，大家都覺得，咦咁啊，美國未必會捲入呢一個嘅戰爭啦，即係未必會同委內瑞拉爆發大型戰爭。呢個就係對佢咧未必咁大傷害啦。咁第二啦。咁啊，投資者方面咧，咁啊，其實就算冇呢單嘢發生咧，投資者咧都係擔心美國經濟嘅。其實係因為停擺嗰段時間咧，公佈翻出嚟，而家公佈翻出嚟停擺嗰段時間啲經濟咧真係差嘅，呢個係事實嚟嘅。OK 咁我都覺得哇，都嚇我一跳嗰陣時公佈啲數據，哇，美國經濟咁差嘅喎，大佬。咁啊，所以變咗而家現時咧，投資者咧就觀望啦。究竟而家咧復常咗啦？而家復常咗嘅經濟數據咧，亦都會即將會公布啦。咁所以大家咧就好關注究竟復常後嘅經濟係咪真係好似停擺嘅時候一樣咁呆滯不前，甚至放緩？係嘅話，美金繼續弱勢。相反唔係喎，哇公佈出嚟啲數據，喂亮麗喎，掂喎，原來真係復常咗之後咧，所謂停擺帶嚟嗰啲嘅負面困擾啊嗰啲嘢咧一掃而空啦。咁所以變咗咁嘅情況咧，咁啊導致個美金咧可能會係有啲買盤揸翻上去嘅。咁所以變咗呢一點大家要注意翻。咁啊，但係要注意還注意喎。另一點就係咩咧？如果今次委內瑞拉呢一單嘢咁啊，真係觸發到油價持續下跌嘅話咧，美國減息嘅機會係增加咗啲嘅。原本可能今年即係舉例，原本今年可能減2次息，因為油價大跌，可能唔止啦，減3次添。好啦，如果真係咁樣嘅話咧，美金始終咧喺嗰個反覆裏邊當中咧，咁啊又經濟數據又好翻，咁但係通脹又回落翻，咁但係最終個貨幣政策都係要落嘅話咧，即係貨幣政策要減息嘅話咧，我諗對美金咧最終都係不利居多嘅。咁所以今個禮拜咧就會揭曉翻美金嚟緊一啲個短線嘅去向。點解咧？如果今個禮拜嘅數據整體係唔好嘅咁啊，我諗都係對美金不利啦，自不然㗎啦。好啦，咦唔係喎，數據好翻嘅，唔排除個美金咧有個短線反彈。我哋都繼續保守啲先。咁相反，喂，數據模棱兩可咧，或者係數據係一個嘅叫做好壞參半咧，有啲好有啲唔好咧，呢點咧？都係投資者都會視為利淡美金嘅，因為如果呢啲數據係模棱兩可啊、好壞參半啊，投資者都會覺得咁樣啊，咁啊美國都應該要減息啩咁樣，咁啊都會帶咗一個有減息壓力嘅眼鏡去睇個美金嘅，咁所以變咗對美金嚟講咧都係偏淡，所以今個禮拜唯一一個對美金可以叫做持續令美金個反彈咧，就係今個禮拜整體嘅數據咧，其實係亮麗先至可以得。
咁所以變咗大家就要留意翻咁啊個情況。咁啊，如果你話睇翻有啲嘅預測，今個禮拜最重要就係、其實今個禮拜日日都有數據啊。咁啊最重要當然就禮拜五啦，嗰、個嘅非農同埋失業率咧，初步估計個失業率咧就輕微回落嘅，呢、個就利好美金。咁但係咧嗰個嘅非農咧都係好少嘅，五萬幾人嘅啫，預計係咁啊，所以呢個數據預測係少嘅。咁所以變咗，如果呢個數據預測咁少嘅話咧，咁到時就算個失業率回落都好咧，個非農持續回落嘅話咧，都係回落嘅話咧，咁啊呢個都係對美金不利㗎啦。咁所以變咗今個星期咧，咁啊大家要留意住相關嘅數據，咁啊究竟點樣去左右嗰個美金走勢？所以變咗我哋好簡單嘅啫。總之個數據點嚟，我哋咪點炒咯。冇需要刻意咧就話喺個數據公佈前夕咧，咁就刻意就要買定美金先，固定美金先嚟等數據公佈。咁所以數據公佈後咧，咁啊先再從長計議咯。係啊，即係同意阿老 Sir 講嗰個好壞參半。譬如話你啱啱出咗 Q3個 GDP 又嚇，好似好勁咁樣啦。咁其實而家你見美國啲 GDP 都係好似即係跳嚟跳去咁樣嘅。譬如話第一季佢可以負，咁啊第二季又變翻正，咁第三季好好。咁而家又話估第四季可能又會負翻咁樣咁啊搞到個美金都可能會發嚟發去咁樣。係，OK。所以變咗呢個情況，大家要留意住啦。總之而家嗰個復常後嘅經濟係咪真係可以真係復常咧？啲經濟數據咁啊，好似之前咁未停擺前嗰啲嘅表現咧，咁啊呢個咧就要留意住啦。因為今次嗰個停擺係破晒歷史嘅，破晒紀錄嘅。咁所以對經濟咧初步睇到咧係有影響嘅。咁但係個影響係短暫啊，定係還是冇啦？復常咗之後，啲經濟數據又出嚟又嘭嘭聲，咁咧？咁啊，對美金咧就嚟講咧，就真係要留嗱。反而咧，我先覺得咧，美金同美股咧不過美股咧係明朗好多嘅。OK 明朗好多就係話睇升，即係睇佢升咧係好簡單直接係睇到嘅。OK 睇美股升，咁但係美金嗰度咧真係要花啲功夫一定要小心留意住咧。咁啊個美股升唔一定代表個美金升。OK 因為利好美股嗰啲因素咧，可能係利淡美金。所以大家留意翻個情況。總之個美金咧過埋今個禮拜咧，我相信咧就可以暫時有個揭盅，就係話究竟個美金咁啊繼續反彈啦，定係還是唔會咯？反彈完咯，繼續弱勢啦。咁啊講呢個美股咧，就有一個話題，我諗今年都會一直都會講嘅，亦都係上年一個最大家去到第三四季出嚟好擔心嘅情況，就係嗰個所謂 AI 泡沫啦，或者過熱啦。因為頭先老 Sir 有講到關於個中小企借貸嘅問題，呢個都反映喺一啲 AI 公司嗰度嘅，即係唔好話初創添啊。因為你連講啲譬如OpenAI 係初創啦，咁譬如 Oracle 咁樣話有個債券又俾人 downgrade 成咁樣。老 Sir 點樣睇咧？嗰個所謂 AI 估值嗰個問題過熱啊、泡沫啊、咩貸款啊等等等等咁樣，咁你有冇咩睇法咧？整體嚟計就唔嚴重嘅，即係話個泡沫。咁但係你話有冇啲個別公司喺度渾水摸魚，跟住就扮 AI 咁啊？跟住咧又叫做分一杯羹。咁嗰啲當然可能係一啲嘅搭雞棚啦，我哋叫咁啊，然後係嗰啲扮 AI，咁嗰啲梗係會泡沫啦。咁但係你話堅料嗰啲咧OpenAI 嗰啲咧，其實基本上咧我一啲都唔擔心以至 NVIDIA 嗰啲我啲都唔擔心。咁如果你話佢真係有泡沫嘅話，如果你睇到個納指咧，其實今年嘅升幅咧，基本上都跑輸港股。係咪先跑輸日股咁所以變咗你話，咦得個廿個 percent 嘅升幅，咁泡乜鬼嘢沫咧？係咪先咩有咩泡沫咧？咁所以變咗其實我哋一定要明白，好似 NVIDIA 咁，好似舊年嘅股價唔係今年，舊年嘅股價好似升咗40%到啫嘛，其實係。咁你話唔係升咗400個 percent 喎，40%啫喎，40%有咩泡沫咧？其實我聽過無數個聲音就話講咗都唔知幾多年，即係近呢幾年啦，呢2-3年啦，不斷就話 NVIDIA 爆㗎啦，NVIDIA 泡沫㗎啦，就咩美國咩大陸唔買佢晶片㗎啦，呢間公司玩完㗎啦，爆啦，爆乜鬼啊？爆係咪先咁啊？即係當然佢哋意思就係，你唔好買 NVIDIA，買第二啲啦，第二啲正啲嘅咁樣咁啊，所以希望就係即係叫做唱衰 NVIDIA 去抬高某啲國家嘅一啲嘅所謂嘅晶片股或者科技股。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你睇翻個泡沫咧，就有冇嘅話咧，其實坦白講，第一就我哋可以睇翻叫分析 RSI 啦。咁第二，你咪睇翻個升幅咯。如果個升幅講緊成日以納指嚟嘅成個板塊都係升咗個20%到，咁全都係升得咁多咁啊，所以其實根本上你仲話佢泡沫？咩叫泡沫先？泡沫就係話，哇喺咁啊，冇錢賺嘅公司得嚟咧，哇佢嘅估值咧，哇去到即係去到天價嘅咁啊 NVIDIA 原來蝕大錢嘅。
我話冇現金嘅，揸人周身債嘅。哎呀，舊年升成40%啊，都俾多佢㗎啦，係有泡沫㗎啦。咁啊係喎，咁又啱喎。咁但係唔係咁啊，大佬啲 Nvidia 啲生意做唔切嘅，係咪先啊？都做唔切啊，兼夾就係話大把現金啊，泡咩沫咧？係咪先嗱？所以一定要小心去理解一間公司佢個估值究竟有冇泡沫，因為泡沫呢一樣嘢咧係有陣時都幾虛無縹緲嘅，任你噏嘅。你話佢有又得，話佢冇又得啊。所以其實根本上我自己覺得就完全唔成立。你個但係我調翻轉，我唔係話佢唔跌，OK 會跌會回調，但係回調過後都係會繼續即係重拾翻個升勢啊。所以整體嚟計咧，美股好Nvidia 好 OpenAI 呢一類嘅公司都好啦。咁即係總之都係，我覺得都係穩健嘅，所以唔需要太過擔心。係我都同意老 Sir 講嘅，即係最尾即係其中一個去界定，我同意都係睇翻個賺唔賺錢嘅嚇咁樣。咁你話將來話咁你幾年之後，你當然唔知啦，科技日新月異咁。但係譬如起碼你嘅今年其實嗰條數咧應該都唔會太差嚇，因為呢啲已經係實質嘅數字嚟嘅。除非即係當然咧有個 challenge 係話因為佢借錢俾人或者佢買其他公司再買翻俾佢咁樣。咁但係咁都係做生意啊，係咪先？即係你入股人哋，咁人哋公司去買你，咁佢都有佢條數噶嘛，係咪先？你咪入股個大晒噶嘛，大佬咁樣。好嗱，我記得當年2022年尾嘅時候，咁你都同我做訪問咁啊，都問我美股點睇？我話即係當然我嗰時冇咁講啦，但係我內心有咁諗，其實係咩？瞓身買啦當時我對個美股好有信心，因為見到我債息落啦嘛，咁債息落咁美股好，黃金好，咁我都話哇嚟料啦，開始見底啦。咁當時我都記得 Nvidia 咧，我冇記錯好似10零20蚊咁上下嘅，好似20零蚊上下。即係總之，當佢升到一個 double 之後咧，啲人哇升咗1倍啦，仲唔係泡沫？係咪先？10幾蚊升到上嚟30蚊、40蚊，即係個 double 啦，仲泡沫？咁而家泡咩沫咧？都係嗰句咯，我都係話泡咩沫咧？係咪先？啱啱。好嗱，另一樣嘢咧就真係唔敢講佢係咪泡沫啦。總之即係超勁，就係2025年最強表現嘅資產金銀啊！哇，真係想問下，即係老 Sir 咁有經驗，但係呢次金銀行情係咪都算係史上算唔算罕見咧？呢個金上，我未見過先。我都年紀唔細嘅啦，做咗呢行都30幾40年嘅啦，87年入行，你諗下都有一定年資咯，可以話。咁但係問題就係咧，當然金銀嘅升幅嚟計咧，未及79年嘅，79年勁啲嘅。但係問題就係話，我79年好細個未入行啊，讀緊書嗰時仲係。咁但係問題以銀碼嚟計咧，銀碼嘅升幅咧就係破晒紀錄㗎啦。以百分比嚟計，佢係第2大嘅升浪今次，咁所以金舊年咁樣升法咧，其實升我諗都唔意外嘅，但係升咁多咧就真係好意外咁所以咧，尤其是係銀啦，跑贏大市升最高峰時又升咗1.8倍嘅，咁後來回落翻啦，喺個年尾嘅時候咁升咗1.4倍，咁都好誇張咁所以銀價嚟緊今年嚟計咧，我相信咧大家喺第一季咧繼續可以睇高個線嘅。其實金都係啦，而家再加埋地緣政治咁樣嘅形勢，問題關鍵喺邊度咧？美金頭先我所講嘅都係我睇淡美金啦，所以變咗喺咁嘅情況下咧，我諗金銀繼續住嗰個延續住個強勢咧，呢個絕對唔出奇。但係要小心咯，小心有2樣嘢，第一就係話好似舊年年尾咁升到咁上下，哇！突然間嗰個急速大回倒嚇死你。OK，第二就係咩咧？好多時嗰啲地緣政治嘅新聞咧、消息咧，都係㗎啦。炒完嗰一陣之後啦，price 先咗咧，跟住就急回㗎啦。上一次呢一個嘅伊朗被炸呢個核設施嗰段時間咧，金油都急跌嘅。即係金油係先升後急跌嘅。咁所以變咗咧呢啲行情咧，大家留意翻。未來咧一旦有啲咁嘅地緣政治爆發嘅話咧，咁當然我哋唔係想啊，我哋絕對唔想。我哋追求和平，我哋愛好和平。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一旦有呢啲行情咧，記住金銀唔排除夾多一陣升，但係升完嗰陣 price 完之後咧，跟住就回㗎啦。回完之後咧，打底又再上過咁所以呢一樣嘢留意。但係油價咧就未必能夠打得上㗎啦。金銀就可以回，咁但係油價咧可能咧叫 price 先咗，回完之後升完之後啦，回㗎啦，回完之後咧未必能夠打得上，不斷咧就會沉底嘅啫，即係油價方面。金銀咧繼續咧未來第一季可以留意住啦。咁除非你話咦唔係喎，阿老 Sir，喂今個禮拜啲美國數據好強勁喎，嗱咁呢度就要注意㗎啦。如果今個禮拜美國數據好強勁嘅話咧，唔排除金銀咧都有個回吐喺度嘅。咁所以呢一度大家要注意翻個情況，因為我係基於嚟緊個美金弱勢去判斷個金銀咧喺第一季咧可以延續住個強勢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今個禮拜已經扭轉咗呢一個嘅 concept，喂唔係喎，美金
未咁離了喎。點解？哇！成個禮拜由禮拜一至到禮拜五嘅美國數據都係強到痹嘅。係啦，咁變咗我哋冇計啦。咁暫時可能要退避三舍啊，啲好友咁可能要逆轉下做翻彈樓先㗎啦。咁所以變咗咧。唔排除有個回調咯，咁所以變咗我諗，我哋要好小心留意，就要扯住佢，即係金銀好、美匯好咧，呢啲同美匯有關聯嘅一啲嘅產品咧，大家要好小心。但係唯獨是咧，我覺得最容易判斷就係美股嘅啫，所以變咗作為投資者咧，不妨留意下。譬如我喺某啲嘅券商嘅期貨戶口，得個注資金嘅啫，我係揸定沽美匯指數好咧，揸金定揸銀定沽銀定沽金嘅期貨好咧，定係還是我揸翻張納指好咧，納指期貨好咧？其實似乎係納指期貨咧呢方面咧個勝算較高咯。即係我唔係話金銀唔升 ，OK， 但係問題就以穩陣嚟計咧，以容易睇嚟計咧，似乎美股今年咧係易睇嘅。咁況且仲有一樣嘢我未講喎，其實上半年我都對美股咧個係都係可能都係較為審慎樂觀嘅啫。但係下半年咧我就全面樂觀嘅啦，因為特朗普咧一定要推出好多唔同嘅經濟措施啊，刺激股市嘅措施咧，去迎接呢一個中期選舉。呢個係佢嘅下半年嘅重大任務所以變咗佢嘅策略當中咧，我相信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點樣谷個美股升，搞好個經濟，務求以此咧就討好股民同選民嘅歡心。喂，投我共和黨咁樣，咁所以變咗咧，你由年初到年中咧，其實都有不斷有唔同嘅利好消息咧出場咧，去支撐個美股升嘅。所以變咗我自己覺得咧，金銀啊、美匯啊，咁大家即係叫做見步行步啦，睇住嚟炒。咁但係咧，美股指數咧，我甚至乎日經又好，美股都好啦，甚至乎你話環球各地股市都好啦，其實都不妨可以咧。全年咧都樂觀啲嘅，就唔需要話第一季定第二季咁樣。當然你都可以繼續以每一季度嚟去睇翻最新嘅展望咁樣，使唔使逆轉啊？使唔使反手啊？定繼續加倉啊？咁到時咧就見步行步咯，都係。同意。咁就唔該晒老 Sir 分析啦。咁當然我哋要睇個價位啦，係咪先？即係我哋睇好咁，但係佢唔知升到幾多係咪？咁譬如呢一刻冇泡沫，咁你突然間假設佢話狂升嘅咁樣，咁到時先再觀察。咁不過頭先補充下老 Sir 一點就係話係除咗我哋要好留意數據之外咧，亦都講及嗰個譬如特朗普政策，有樣嘢大家可以留意就係如果冇錯，應該係第一季就開始退稅。呢個係佢大移民法案之後有啲稅項會退翻，咁嗰度會唔會刺激少少消費咧？咁呢個大家亦都可以留意啦嚇。OK， 一定會呢個。係啦，咁所以美元咧就仲係可能會好挫嚇，咁金銀咧就係都要留意住個突然回吐啦。老 Sir 提出㗎，咁但係佢油價同美股咧就可能會清晰啲嚇，咁我哋就繼續觀察住啦。好嗱，咁你仲有好多問題問老 Sir 嘅，咁大家知道㗎啦，就可以感謝大家係去翻財富 BB 班裏邊嘅老 Sir 有關投資，咁有啲咩問題會問老 Sir 咧？我梗係問下老 Sir 啲日元啊，今年使唔使擔心拆倉啊？K 啊，同埋咧有個 topic 咧，我哋 Patreon 咧就可以，即係我又可以問埋老 Sir，就係譬如近排嗰個人民幣破7呢啲話題等等，咁都可以。如果仲有時間都可以問少少嘅，因為我哋喺焚化爐比較少講啲港股啊、港樓嗰啲嘅，咁因為即係大家如果睇我哋 Jingle 知道老 Sir 都好有經驗嘅，咁如果有時間咧都可以問問。咁感謝大家咧就可以 join 我哋嘅 Patreon 度收看啦。咁呢 part 裏邊咧亦都會喺焚化爐呢集節目出完之後咧就會上載，敬請留意啦。好，老 Sir，咁我哋第二節翻嚟再傾 ，thank you。AI 科技究竟係另一個 .com 泡沫，定係改變世界嘅未來發展？先了解後投資，為大家 update 最新嘅 AI 科技新聞。Yumi、Kelvin 每月節目 AI 第4革命。